嗨，是咪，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啊。今日係10月20號啦，好耐冇提翻過嚟啦。上個星期一就去咗一個 camp 啦，最尾都係揾唔到適合嘅地方嚟拍片啦，所以上個禮拜咧就偷懶咗一個禮拜啦。本身今個禮拜都想偷懶嘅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即係要堅持下啊嘛，係咪先？首先就睇咗呢個 crypto 先啦。crypto 都仍然行一個調整浪啦，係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個有機會係可能係 A、B、C 咁樣啦，都估可能係啦。但係總之 Bitcoin 嗰幅圖咧太核突啦，真係唔識睇，所以而家都唔係好掂佢啊，即係我都唔理啊，唔睇啊。日線係西式路，所以即係零下啦，所以日線係零下拜式路啦，所以等啦。因為 Ethereum 咧就都係零下拜式路啦。咁啊，上個禮拜一本來想拍㗎，上個禮拜一，因為咧經歷咗咩咧？經歷咗雙十節嘅呢個幣圈嘅雙十節大股災啦，即係華語就叫做10月11嘅股災啦，唔係股災嘅幣圈嘅爆破啦。冇辦法啦，太多人做槓桿啦，市場上面睇到啲貪婪嘅資金，OK，冇繼續即係，不過其實冇諗過佢呢度插完落去之後，跟住佢彈翻上去，然後又插翻落去咯。即係佢其實呢個係，其實佢呢度佢係支下影線嚟嘅，睇下先。我唔記得我喺邊度見到有支下影線喎。呢支啊，我唔記得啦。總之我記得好似小時圖啊，雙十係嘛？我唔係好記得啦。所以真係要跟住拍片，如果唔係好容易唔記得。即係我覺得拍片其實就係 train 下自己講下嘢，係咪先？雖然冇人聽咁，但係唔緊要，就係俾個機會自己講下嘢。OK，講完廢話啦。呢個係咪而家先識路啦？跟住之後咧，睇嚟小時圖啦。小時圖咧點解係呢個係咪我畫㗎？呢條我畫嘅，呢條咧，呢個條實線先。呢條咧就係呢個頂同呢個頂穿起條 trend line 啦。而家已經突破咗㗎啦。OK，另外咧就係睇呢幾條線。呢條就係呢個1乘50啦，即係1乘50啊，好似係。總之呢幾條唔同速率嘅線啦。而家已經上翻嚟呢度啦。係一個好嘅信號嚟嘅。但係好老實講，你話呢個係點數啊？A、B、C、X？如果係咁樣後面應該仲有啦。同埋其實佢點解呢幅圖好似同我平時睇開幅唔同？因為 OK，同埋我覺得佢可以再回多少少咯，即係回翻去呢隻腳啊，或者係回翻，即係其實佢就已經回咗零點。啊，唔係，回咗呢個 level 係0.618嚟啊。幅圖咁亂嘅幅圖，日線啊，呢度日線。呢度佢已經 hit 咗0.618㗎啦，睇下佢會唔會再插多針落嚟咯？如果插多針落嚟，咪靚啲咯，係咪？但係咧，時間上面就已經過咗第一個 check point 嘅0.382嘅 check point 㗎啦。所以佢有機會喺接下來呢幾日咧，其實佢或者行完調整浪咧，都有咁嘅機會嘅。如果咧今個禮拜即係佢應該反彈㗎啦，但彈完之後咧佢再落翻嚟嘅話，我哋就可以睇埋下個 check point。下個 check point 咧就會係11月2號啦，係啦。睇下佢呢個調整行幾耐啦。點解我話今個禮拜應該升咧？因為我見到咧佢有個 pattern 咧，就係佢係陰陰陽陰陰陽咁陰陰咁，跟住係咪陽啊？OK，呢個小學三年班嘅 pattern 啊，小學三年班都識。但係呢個要小心啲咯，即係尤其是好似呢啲咁樣咧，佢
雖然佢 down trend 啦，但係佢可以突然一個禮拜彈翻廿幾個 percent 咯，跟住之後再跌過咯，所以都係睇 signal 啦，睇翻日線啦，OK，即係而家呢度其實我都唔識點畫嘅，其實我都係亂畫嘅啫，係啦，咁啊跟住之後其他 crypto 咧就唔睇啦，我都冇乜特別好睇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冇揸就冇揸咯，揸咗咧。如果我覺得如果啲錢唔係多嘅咧，揞埋眼唔好理佢算啦，即係都幾核突下。呢度咧，我覺得 Solana 咧其實應該會跌咯，有機會跌穿翻90幾蚊呢啲位，就可以走嘅，但係我都唔知走唔走。但係我唔係揸好多，咁所以由得佢咯。但係其實我覺得近排咧要留意幅圖咧係呢幾幅嗱，第一幅啦就係 BTC 對高啦。咁我見到咧，BTC 對高咧，其實已經跌穿咗今年4月嘅低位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在表面上面，BTC 個價錢係升咗啦，但係實質上佢其實係跌咗。即係如果你以金嘅購買力嚟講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咧就睇下佢呢度彈唔彈。如果佢呢度彈咗咧，可能行多個 ABCDE 咁樣都唔出奇嘅。咁佢即係如果呢幅圖彈咗咧，咁 BTC 應該都唔弱嘅，即係基份金繼續升啦。OK，咁但係有金回調咁啊，另一個 story 啦。咁金回調嘅話，咁可能 BTC 跌少啲啦。OK，咁但係要等到 confirm 佢呢邊轉 trend 咯。咁你見到而家日線都仲係喺度零下 buy 食路。咁樣，咁啊周線唔使講啦，更加係零下 sell 息路啦。咁所以其實呢條線繼續插嘅機會咧，其實我覺得咧都大嘅。咁如果繼續插嘅話咧，咁好大機會呢個 A、B、C 嚟嘅。咁如果 A、B、C 嘅話咧，咁呢度應該係咁 A 啦，係咪？跟住呢度 B 啦，咁我可能插翻去21呢啲位，插翻去呢隻腳度，我覺得係冇乜問題嘅。再插多少少1.21272，我覺得都可以。係啦，咁啊呢個浪咧就唔識點數啦。總之前面呢個大概1、2、3、4、5 A、B、C 啦，咁呢個可能1、2、3、4，總之呢個唔係5啦，或者可能3啊，我都唔知，我可能1啊，或者可能係某個大浪入邊嘅3或者1咯。但係我唔係好覺佢呢一段有背馳，所以我覺得冇5咯。咁我估佢都係可能再調整下啦。咁啊時間方面咧，呢度可能就留意翻呢個11月17。好，咁咧個時間咧就係呢一度呢一個一浪嘅開始，去到呢個5浪嘅時間嘅1.382啦，係啦。咁我前面見過咧，前面啲時間其實都 OK 靚嘅。誒，我 high 晒啦，我唔係咁錯嘅啫，算有啲眼瞓。即係咧而家自從開咗學之後咧，跟住個人咧早瞓咗，跟住咧好早就想瞓覺。嗱，你見到0.382咧，其實佢就係 rebound 嘅時間，跟住0.5就冇乜特別啦，0.618咧又係見底 rebound 嘅時間，一倍咧又係見底 rebound 嘅時間，咁所以呢個係可以留意下嘅，我覺得係係啦。講多次，日期係11月17，咁所以其實仲有啲時間係啦，有啲時間。咁啊，可以再密切留意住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呢幅係 BTC 啦。咁如果 base on 呢幅圖咧，咁個吸引 handle 要成唔成立咧？除非呢條升上嚟升穿41咯，咁你都可以叫吸引 handle，然後再升穿咯，咁 BTC 就有運行咯。咁如果唔係就冇睇佢住啦，如果唔係傷心。係啦。
咁啊，跟住之後咧就係、呢個 Ethereum 對金價啦。咁你睇緊日線圖，咁啊見到繼續係零下嘅，咁但係轉咗 buy 息路啦。咁我哋估計都係繼續向下嘅，因為睇周線咧啱啱先穿咗零落去。係啦，咁我跟住睇下恒指啦。咁啊恒指咧就前個禮拜五咧就拆咗落去啦。其實呢度睇又唔係好多，即係以指數嚟講多咯。咁但係呢幅圖你見到佢升咗咁多，你就覺得好似唔係好多咁樣。咁確實又唔係好多嘅，跌咗點幾 percent。咁都多，其實即係唔少咯，一到5%。咁你沽空你兩倍做空咁樣，你都10%啦，係咪先？幾日啫喎，指數嚟喎，係啦，所以其實都喐得多。咁啊，總之佢前面呢橛應該升完㗎啦，我覺得係升完。哇！你又咁樣拉啦，咁都要跌穿趨勢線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而家就喺10天線同500天線之間喺度徘徊咯。咁啊，睇下佢想點行啦。咁樣咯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再就係期指啦。咁啊，期指咧，我唔知啊，我估呢個可能係四咯，即係就可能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咯。即係佢咁樣打一彈之後，應該再一跌咯。都唔似 A 啩，即係唔似 B 喎。應該跌多少少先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啊，美股咧就都係調整緊啦。見佢最近波幅都大咗，所以 VIX 都高咗嘅其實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就上證啦，就繼續就 cap 咗喺3800到3900啦。咁最近咧內險同埋內銀咧，佢哋都輪流托市啦。咁因為科技股開始回調啊嘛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啦，呢個日經嘅繼續創新高，黐線嘅，OK。咁啊，之前講過啦，9月1號嘅時候講過噶啦，即係轉咗做 sell 息路啦。跟住之後就一路 keep 住 buy 息路，有冇咁好啊？但係我覺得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睇多啲圖，即係尤其是除金嗰啲圖。你嚟睇 S&P 除金啦，其實佢已經跌翻去今年4月7號嗰啲位，4月尾嗰啲位。咁所以其實你表面上睇佢股票冇乜點跌，但係只要你跑唔贏金，其實就係跌咯。有冇諗過？係咪先？咁啊，黃金啦，咁就見到即係上個禮拜五係咁迂回一回啦。咁今日又升翻啦。咁佢應該又有個四浪嘅，但係唔知幾時出現。即係呢度應該一二三，跟住有個四，跟住就行咯。咁因為呢橛咧升得咁快咧，呢個應該係五浪嚟噶啦。咁所以我都係 keep 住繼續買金咯。我覺得就算你話佢唔望都好咯，我覺得長線嚟講佢都係定嘅。即係我其實都係定投咯，即係 keep 住有10% 嘅倉咁樣去買咁樣咯。咁我自己而家揸住成個倉，大概係30%度喺黃金咁樣咯。咁跟住之後就誒美債10年同1年嗰個利差咧，咁咧上個禮拜咧就係冇乜點喐嘅，OK。前個禮拜咧就微升啦，係啦，咁即係短債嗰個利息
短債同長債孳息率咧係減低咗少少嘅，咁啊但係睇下點咯，睇下點咯，佢有機會短債同長債我哋個孳息率會擘翻開嘅，咁如果擘翻開嘅話，呢幅圖就應該會跌嘅。OK，咁我跟住之後咧2年期國債啦，咁差唔多行到尾㗎啦，其實都即係見到呢度枕住咁樣，即係其實你都係得翻半年度，一係就爆上，一係爆落，你呢啲好難橫行㗎嘛，係咪先？但其實你見到其實佢不斷都係食住呢個3.4啊、3.5啲位，呢啲咁嘅 resistance，呢啲咁嘅 resistance 位咁樣。咁啊，睇下仲有冇啲咩消息咯，即係如果啲咩壞消息嘅話咧，咁佢作為避險資產，資金定湧入咯，咁佢個孳息率會跌咯，係啦，咁啊通常咁樣再跌咧都唔係啲咩好事噶啦。咁聽日呢個200周天線啦，200周線，咁啊記得我哋9月頭嘅時候啦，我哋有9月頭、8月頭嘅時候咧，我哋有講過咧，就係呢個2年期國債啦，已經跌穿呢個200周線啦。咁其實預計都唔係啲咩好嘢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升翻上去嘅機會，暫時唔係好過，即係會唔會，即係會唔會個經濟真係好到咁樣，大家都唔買美債，轉翻可能買風險資產啊嗰啲咁樣，我覺得未必咯。所以我先又睇好黃金，你睇下4300啦，係咪先？我由9月頭開始買招金礦業，跟住之後揸到今日沽啦，跟住沽啦未沽到，係咯，跟住聽日外匯啦，但我覺得都冇乜特別睇啊。英鎊啦，sell 零向 sell 息路啦，唔係歐羅就歐羅零向 sell 息路，英鎊呢幅咩嚟㗎喂？我唔知喂，喂穿咗零啦，落咗零啦，OK，sell 息路，咁你預計佢會又跌啦，跟住日元應該繼續升啦，尤其是呢個新手上都係唔係幅圖急升，即係個貨幣會繼續貶值，咁尤其是新手上。都係支持呢個 yen 貶值，係啦。跟住之後won 啦，won 應該都繼續貶啦。人民幣咧應該就差唔多噶啦，應該都係橫行或者貶值咯，係啦。咁我如果估計，如果全球發生啲咩事嘅話咧，啲資金應該最快係會流翻美金嗰度啊。咁你見到美金咧，美匯指數其實呢最近呢2個禮拜咧，其實都係即係上個禮拜陰燭啦，就前個禮拜係陽燭咯，所以 overall 個 trend 都係升緊嘅，即係由之前一啲97啊嗰啲位上翻98.5啊嗰啲，你見到下面呢度113咧，佢都已經上零噶啦，上個禮拜未上啦，咁睇下有冇可能今個禮拜會上埋咯，係啦，咁我最尾睇一睇持倉啦，咁持倉咧。暫時嚟講咧，就有呢個港股同埋有呢個美股啦。咁個港股持倉咧，就有呢個1818個招金礦業啦。咁樣就 sell 息路噶啦。咁樣其實都算係咁啦，即係由呢度我唔記得幾多錢買嚟就1%都算係咁咯。咁啊，上禮拜 sell 息路啦，咁所以今日我聽日沽噶啦。咁我見因為星期六日咧，佢嗰個星期六嘅時候同星期五嘅時候咧，個金價咧其實係回咗少少，落翻去4250啊嗰啲位咁樣，咁所以我估因為呢個原因啦，咁所以招金礦業個股價都會回落咗少少。咁我估聽朝開始，因為今晚黃金升翻喎，咁我估聽朝開始應該會招金應該會升翻㗎啦，咁樣咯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另外一隻咧就係呢個 ASMPT 啊，即係522，咁啊都係啲芯片股啊嗰啲咁樣咯。咁啊上個禮拜都仲係派息路啊，
咁所以就唔喐佢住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繼續睇啦，即係其實有少少兩邊壓住嘅，即係因為你睇下買埋咩，跟住咧睇埋美股啦，美股咧就都核突嘅，美股咧買咗啲 metals 啦，但係呢支唔係陰燭嚟嘅應該，呢支唔係應該陰燭嚟，同埋呢支應該陰燭嚟，誒是但啦，睇住先啦，因為總之上個禮拜係一個繼續係 buy 息路啦，啊呢隻嘢係上個禮拜一買嘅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咧上個禮拜有 buy 息路啦，咁所以就繼續 hold 啦，跟住另外咧上個禮拜咧買咗百事，咁啊百事咧。就上禮拜表現 OK 嘅，升咗2.幾%。咁啊 EN3呢度咧就繼續都係 buy 食路啦，咁所以繼續揸嘅啫。跟住之後啦，另外有隻咧即係都幾核突嘅 MDIS，係啊科技股嗰啲啊，上禮拜收息路啦，跌咗12%啦，咁所以而家係血虧緊嘅，咁我今個禮拜都 sell 噶啦。跟住之後 CRWC 啦，Call Reef 啦。咁 Core Riff 咧，雖然咧就上禮拜陰燭啦，咁今日好似都仲想揼啲揼啲咁跌，咁但係見到上禮拜咧仲係一個 buy 食路喎，咁所以就建議 hold 住先咯，咁樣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啦，最後就係呢個 TMC 啦，TMC 咧就都回咗好多，好似啊，都回咗幾多，係咪先？你睇下呢個高位，回咗30幾%喎，黐線㗎，係啊，真係好彩我早啲買啊，真係。呢個成本價6個3毫9，6個3毫9，即係其實都可以話賺少咗咯，但係冇乜所謂啊，6個3毫9，即係最多去到80，我都唔知最高去到咁高，即係唉，有時啲嘢平常心係咪先？來則來，去則去，既來之則安之，OK。咁啊，暫時咧持股咧大概啦，就係18萬港紙度。咁啊，現金應該唔知可能萬零蚊咁樣啩，即係詳細數字今個禮拜暫時未有啊，因為不在狀態，未得閒計翻啲數，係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咁啊又半個鐘啦，OK，12點啦，瞓覺啦，好攰，真係。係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即係十十月啊嘛，October 啊嘛，嗰個 crypto，咁啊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揾多啲咯，咁樣係啦。咁今日咧就到呢度先，啊，同埋再講埋少少先。呢299咧，我冇諗過咧，佢呢個 sell 咗息路之後咧，呢個開始 sell 息路啊嘛，佢 keep 住喺呢啲價位喎，即係諗住沽佢喎，即係佢今個禮拜落零咧。轉零下上升路咧，可能會沽佢咯，係啦，跟住之後388又係，388都係咯，你都上升路升咗好耐喎，即係但係上個禮拜未穿零喎，如果今個禮拜穿零我就沽佢咯。哦呵，同呢個一號仔屋企得幾硬，但係一號仔唔係好抵沽啊，反而我有睇緊兩隻，一隻三號仔咧，見到佢其實 hit 到呢個 resistance 呢個位，所以我而家要睇嘅就係佢哋都唔會升穿呢個位，3個3度咧差唔多。咁如果升穿咗嘅話，咁我覺得係我應該會追咯，因為我本身要113入快食路咧，所以我本身就要快食路係啦。咁啊，都係應該大家都係追捧翻啲即係嗰啲穩健啲嘢啦。咁啊，係啊，呢隻。6號仔啦，電能啦，咁就0線以下啦，唔使睇住啦。
跟住就睇埋呢個冇時間撳幾隻嘅啫，HSBC 消息路啦，跟住我冇諗過佢升咗咁多，呢度跌落嚟1點到100都唔止啊，升咗2倍啊！真係冇諗過升咗咁多，升咗1倍幾啦，黐線嘅，crazy。仲有呢個六啊，66地鐵啦，地鐵都可以望一望，有機會下個禮拜入呢度上嚟，係啦，咁啊，通下分，唔好意思，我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咁啊，如果大家呢個只係一個記錄啦，咁啊，所以大家係呢個唔係投資建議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就幫我喺下邊度撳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係啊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